如果你唔知道二手房嘅流程啊，我将买二手房嘅完整步骤同每一步要注意啲咩事项都讲一次。睇完呢个视频啦，买二手房嘅时候，如果你再俾人揾笨，我就真系帮唔到你。一个完整嘅二手房交易流程总共分为七步，这个视频啦，我会讲第一步。第一步就系睇楼同埋劈价。喺呢度啊，你要睇清楚套楼嘅产权属性，一定要搞清楚到底系40年定系70年嘅，系咪小产权？产权搞清楚啦，如果呢套楼嘅价格明显比市场低嘅话，一定要冷静搞清楚，点解佢会咁低呢？睇一下楼龄系咪特别老嘅，承诺嘅学区系咪真系存在，户型朝向有冇硬伤，旁边有冇马路，有冇高架，有冇火车道，有冇高压线。佢嘅采光系咪受前面嘅建筑遮挡嘅？仲要搞清楚呢套楼系咪空宅？呢啲都搞清楚啦，咁就冇咩问题啦。我系老林，要买房，问问我。